Hello， 大家好！大家咧見到我身後邊咁靚嘅景啦，有個海景啦。我而家位於 West Vancouver 西灣嘅。咁嚟呢度咧就係想介紹一間2300尺嘅全新屋啦。發展商係 Beedie， 係唯一得返一間嘅啫。咁事不宜遲，我哋去睇下資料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Remax 嘅溫哥華專業地產顧問 Pansy 啊。今日嚟到 West Vancouver 咧，想介紹一個由 Beedie 同 British Property 一齊發展嘅項目，叫 Alpine。其實咧，佢係有10間獨立屋，係冇 Strata 嘅。咁佢而家剩翻呢一間咧，我想 show 俾大家睇下，因為咧呢度風景好靚啦，佢用料同埋佢所有嘢咧，佢都做到好好嘅。咁所以我想介紹俾大家，等大家知道咧有呢一個 property 出售。因為佢嘅地點咧，佢喺差唔多 Cypress Mountain 附近。咁佢開車咧由呢度去翻 Park Royal 個 mall 咧，即係最多嘢買啊食嘢嗰度，只係差唔多10分鐘嘅啫。咁然後呢度附近咧，亦都會係開始一個叫 Cypress Village， 咁入邊會有啲商鋪啊、咖啡店，揸車係幾分鐘就到嘅啫。咁呢個成個區咧，其實已經係發展緊。除咗有10間 Alpine 嘅屋咧，其實下低咧，大家可能見到起緊嗰2個 condo 咧，都係 Beedie 發展緊，叫 Hawksley， 之前都有賣緊一路都。咁佢嗰啲價錢都唔平㗎，其實有好多 downsizer 咧都會喺嗰度買屋，即係可能喺西灣住開屋咧，唔想再住屋咧，亦都會去買 Hawksley 嘅，因為嗰啲屋都其實都300幾萬嘅 penthouse。呢一間屋咧，我一陣間開價俾大家睇下，你大家可以比較下咯。咁除咗佢呢個地段好啦、風景好啦，佢亦都好多人中意，就係因為佢好近一間 Mulgrave 嘅私校，大家都好中意嘅。咁如果唔係私校咧，其實西灣嘅 public school 咧亦都好。咁呢邊環境好幽靜啦，發展緊。咁所以而家我覺得喺度開始買咧，其實係好好嘅時機啦。尤其是而家係 buyers market。咁因為今次拍咧係發展商邀請我嚟，因為其實我之前已經幫佢賣咗 Wildwood 啦，然後 Alpine 亦都幫佢買過，咁所以佢想我睇下可唔可以幫其他客人，如果揾到一間心儀嘅屋咧，其實呢一間咧大家可以考慮，咁亦都係 buyers market 啦，我可以幫大家爭取到好好嘅價錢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我帶大家入去睇下間屋先啦。好，而家我哋入到嚟呢一間咧係2300尺2層嘅獨立屋啦，位於 West Vancouver Alpine by Beedie 同埋 British Property 嘅。咁呢個位咧就係個 foyer 啦，其實個位都好大，可以擺啲 bench 啊，你可以坐喺度換鞋啦，出街嘅時候。咁呢一道門咧就係 garage。咁個 garage 咧係 side by side 啦，2架車嘅，咁就好長啦，闊度亦都好夠，然後仲有個 high ceiling。咁所以你可以擺好多櫃啊，上面可以 mount 啲架咧，咁你就可以擺到好多嘢咯。咁佢亦都已經加咗 epoxy 啦呢塊地，所以佢即係打理起上嚟會易啲啦。咁亦都有個 heater 喺度啦，咁即係如果冬天冇咁凍啦呢邊。咁呢一度咧亦都有個窗開咗喺度，好高嘅，咁你就可以望翻過去 North Vancouver 啦，同埋去另外下低 Hawksley Condo 嗰啲 property， 咁亦都有個好靚嘅海景。咁所以呢一度咧，通常係我哋泊完車啦，就直接翻入屋企嘅。咁呢一間屋咧，其實係一個 reverse floor plan，咁所以你見到呢一層咧，直接入咗去 main floor 啦，有廚房 living room。呢一堂樓梯咧就會落咗去下低3個房嘅 area。咁首先咧，我哋講咗呢度先。呢一個咧，一入到嚟咧就有個 closet 位啦。咁然後佢一入去就有自動燈啦，係啦。咁就好多櫃喺度已經做咗 built-in closet cabinet 啦，咁你就可以擺鞋啊、掛衫啊，好多位嘅。咁佢嗰啲門咧，全部都係 soft close 嘅，所以你就咁拉咧，其實佢已經係自己會閂咯。因為佢其實佢呢一系列嘅屋咧係叫 luxury property， 所以佢所有用料啊，佢嗰啲 craftsmanship 咧都做得好好嘅。咁入嚟呢條 hallway 之後咧，咁呢度就有一個 powder room。咁佢 powder room 咧，你都會見到其實啲地 porcelain tile 嘅地啦。咁啲牆都係已經 wrap 晒上頂，咁啊一個 sink 啦，然後有個 toilet 喺呢一邊，咁好 spacious 嘅，你會見到。
然後我哋一入到嚟呢邊咧，其實已經係 kitchen 啦、living room 同埋一個 open area 啦。咁睇下你想點樣用。咁但係經過呢度之前咧，其實呢度都仲有啲 cabinet 嘅，即係佢將個 cabinet area 咧再擴大啲，咁等你有多啲位擺嘢啦。咁所以入到嚟呢度啦，嚟呢邊有個 open area， 其實可以係當係一個飯廳位，係啦。咁佢亦都可以出到去 balcony 啦。咁然後呢邊成個你可以當係 family room、living room， 你自己點樣去 design。咁佢就有個 fireplace。咁你見到啦，你呢個景咧係其中一個呢一個 Alpine 系列嘅 selling point， 因為咧上下兩排都會係見到一個好靚嘅海景喺 West Vancouver 呢一邊。咁當然好多樹啦，因為 West Vancouver 係真係都係樹林啦。然後你會見到佢前面有啲樹，但係起碼中間有啲位咧，你可以見到海景。前面嗰排咧係 permanently 都唔會起嘢嘅，呢個係發展商講咗。咁所以你個景咧係唔會變嘅。咁有個長 balcony 啦，然後佢呢邊亦都開咗個窗，咁你就會見翻嗰個海景 North Vancouver 嗰邊。咁啊，然後好 open 嘅，亦都冇乜阻擋噶啦。咁佢所有窗呢度都係差唔多去到 ceiling height， 呢度有9尺樓底啦。咁可能個窗去到8尺，咁所以你見到成間好通透、好光猛。咁呢邊應該係擺 sofa 位啦。咁呢邊可以係一個 dining room。嗰邊其實如果你覺得唔夠房，你可以可能 enclose 咗去做個房都得，或者一個 play area。咁然後呢邊你見到一個咧好長嘅 island 咧，呢個係下低呢一組嗰啲屋咧有呢個差唔多應該有12尺嘅。咁然後呢度可以擺 stool， 其實可以擺到5個 stool 咯。如果你即係一家人可以坐晒喺度食嘢啊、傾偈啊都得。咁我哋可以首先開始咗呢一邊。介紹下啲 appliance 先，咁佢主要係用 Miele 嘅品牌嘅 appliance 啦，呢個係雪櫃啦，36寸嘅，咁然後呢個係個微波爐、焗爐，咁佢呢邊就有一個長嘅 countertop， 加一個5頭嘅 gas cooktop 啦，咁就係亦都係 Miele 嘅，咁佢下低全部就包晒呢啲所有嘅櫃桶啊，全部 wrap 晒啊！你唔需要擔心佢嗰啲做工，因為佢哋用嗰啲料咧都係好靚嘅，全部都係 wrap 晒，唔會係木板咁樣，好高啦，去到差唔多個櫃頂。呢一邊咧就有個 wine fridge， 係啦，包咗個 wine fridge 嘅。呢啲櫃你會見到佢隔開咗咧，點解要 show俾你睇？因為佢呢啲櫃咧可能俾你擺砧板啊，或者一啲唔同嘅廚具，咁就方便啲。咁呢度就用咗個 double sink 啦，下低有個垃圾桶俾你㗎啦，有啲喉喺晒度，好乾淨、好清楚咁樣包晒。咁你企喺呢度咧，洗碗 prep 餸咧，就完全可以一路 enjoy 住呢個好靚嘅 view 咯。咁呢個 countertop 係確實好長嘅，所以你可以擺到好多嘢。咁然後亦都有啲長櫃喺度側邊，俾你擺下筷子啊嗰啲用具咯，係啦。呢個就係個 Miele 嗰個 dishwasher， 然後呢邊就全部都係櫃。咁呢邊有個 Lazy Susie 咧，就可以拉呢個，有2層嘅。咁你就攞煲啊擺煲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呢度咧就有2組長櫃咧，就係 pantry 位咯。你會見到係，即係佢嗰個 storage space 係好夠，佢有包晒呢啲 drawers 喺度啦。咁就好靚。好夠用啦！呢度應該就其實可以開呢個再出去影清楚啲俾大家睇下個景嘅，睇埋個 balcony 可以。呢個 balcony 係長形啦 ，wrap 咗去另外一邊嗰個 open area。咁你出到嚟咧就係180度睇晒成個景啦。咁所以好安靜啊呢度。前面亦都唔會有嘢再阻擋，所以個 privacy 嗰個程度係好高嘅。我哋可以喺呢邊入翻去個den。咁 balcony 咧，佢又其實係已經包咗個 gas outlet 啦，有電掣啦，有水喉啦，所以你可以喺度 barbecue 咯。介紹咗呢一層啦，咁我哋可以落去樓下睇下個3房2廁啊。呢度咧就係落去樓下嘅。你見到呢埲牆咧，其實係佢哋嗰個設計師嗰個 feature 個 wall， 咁即係佢每間屋企其實都有呢啲，不過可能係木色或者白色咯。呢個係佢哋嘅 designer feature 嚟嘅。而家我哋就可以落去樓下。首先一落到嚟第一間房咧，就會係 laundry 同埋 mechanical room 啊。你會見到佢個 laundry room 係好 spacious 嘅，加晒啲櫃啊、啲 hanger 嗰啲位咧。
亦都好多 storage 喺度啦，有個 sink， 咁就 side by side 嘅 LG 品牌嘅洗衣機、乾衣機啦，全部地下已經鋪晒磚㗎啦。Mechanical room 咧，其實即係除咗 mechanical 啦，有 hot water tank 冷暖氣嘅 furnace 啦，有個 HRV， 咁其實仲可以擺到好多 storage， 因為呢度好多位。咁到時收樓咧，你會見到好多嘢嘛。佢哋 BD 好好嘅嗰個 customer care team 咧，就會解釋得好清楚，每一個 shut off 啊、用處啊，即係總之你有咩問題咧，你問佢咧，佢都解答到嘅。所以呢一個 mechanical room 咧都幾 spacious 嚇。咁呢度側邊有個窗咧，可以捕捉啲 natural light 啦，因為畢竟呢個係下一層，咁但係都係光亮嘅。轉個彎呢度咧，就係我哋睇咗第一間房先。咁第一間房咧，你會見到佢啲窗咧，全部都係即係 floor to ceiling 嘅。因為佢每間房都係去翻呢邊向南啦，咁都會有個睇到個海景。咁呢個細路仔房咧，你會見到其實個 size 就擺咩床都得㗎，睇下你點樣擺，係你想要細床挨邊啦，定係中間，其實係任你佈置㗎啦。咁然後呢個 closet 咧，都係有晒啲架喺度。咁呢個就係掛衫，隔離咧其實係可以有另外一啲。即係櫃桶咁樣，所以嗰啲燈都係自動開嘅，所以你唔使自己開。另外我未講咧，就係佢個 flooring 其實都係全部都係 hardwood flooring 嚟嘅。隔離咧就係另外一間房啦，因為佢間屋嘅設計係斜斜地，所以你見到呢度唔係正方長方形嘅，係有少少斜位咁啊，多啲位啦叫做。咁然後佢每間房嘅睡房咧，其實有兩種 blind 嘅，即係一個係。呢個係 blackout blind， 係啦，兩層嘅。如果你唔需要 blackout 咧，就咁遮少少太陽，咁就又可以用第二個咯。所以佢已經安排咗兩種唔同嘅 blind 俾你。咁佢啲窗咧，亦都係嗰啲比較好啲嘅窗咯。三層啦，第一、第二可以 tilt 兩邊。咁呢個可以透少少風啦。咁如果你覺得即係熱嘅，或者想多啲 natural air， 咁你就開大啲可以。咁所以係兩種開法啦。呢邊都係見到嗰個好靚嘅風景啦。衣櫃咧就同隔離嗰個都係差唔多，冇隔離嗰咁長好似，咁但係都有晒嗰啲架咯。我哋睇完兩間房咧，就可以睇對面嗰個 sharing bathroom。呢個 sharing bathroom 咧就係俾兩間房用啦，就係長形嘅。咁所以咧佢入到嚟呢度咧個 toilet 喺嗰度，然後咧個 bathtub 喺呢度。道門可以兩邊開，我嚟擋水啦。咁就係有個 slide bar 同埋 shower head 啦。呢度係較凍熱水。咁你都見到佢大部分嘅牆身都已經 wrap 咗 tile 㗎啦。然後咧佢用 single sink 啦，所以側邊呢度好多位可以擺嘢。然後咧就有啲櫃喺度咯。下低亦都有嗰啲櫃可以擺嘢。咁呢個就係個 sharing bathroom 啦。睇完嗰兩個房同埋個 sharing bathroom 咧，我哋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個主人房。入嚟呢度咧就會係一個 walk-in closet， 開晒兩道門嘅。你見到唔同嗰個兩間房嘅，佢呢個已經係油晒，即係灰色咯，會靚啲。咁亦都兩邊有晒大櫃桶，盡量就睇即係男女主人一人一半咁樣用啦。然後咧洗手間呢個咧就會喺呢一邊啦。咁亦都有地暖㗎啦，呢度已經所有嗰個牆你見到佢係 wrap 晒嗰啲 porcelain tile 呢度，完全係冇枕 drywall 㗎，所以睇落去個感覺係高級好多。就首先有個 bathtub 啦，就係即係 stand alone 咁樣橢圓形喺呢邊好靚嘅。呢邊咧就有 countertop， 然後 double sink， 咁啊大櫃咧兩組大櫃，下低仲可以擺多啲毛巾。呢度咧亦都有個窗，咁而家閂咗簾，因為 for privacy 啊。但係如果你想要多啲光、自然光，就開咗佢。佢亦都有 shower 嘅呢個 shower 就會喺呢邊，咁亦都有個位俾你擺下 soap 啊、shampoo 啊，有 rain shower head 啦，有個 slide bar， 有個 shower head 咁樣，所以成個設計咧都好靚啊。總之即係感覺係高級。另外呢邊就係個 toilet。係啦，即係亦都包咗電掣㗎啦。咁因為而家好多人都中意係用嗰啲 bidet， 咁有個電掣就會方便好多。咁經過咗 walk-in closet 同埋個 ensuite bathroom 咧，就會入到嚟呢個主人房。主人房咧，你唔會覺得佢係好超級好大嗰啲啦，
但係你擺個 king size bed 兩個床頭櫃啊，前面可能加組櫃，如果有需要都夠，或者係俾你擺電視喺度睇電視啦。咁呢邊亦都係睇翻向南邊嗰個海景，咁你企喺呢邊咧就會見到 North Vancouver 啦。我亦都有問發展商點解呢個唔開翻嗰個窗喺度，即係俾人睇多啲風景咧。佢就話係因為 privacy， 因為你留意到佢嗰個 garage 同個 living room 咧，其實都係有個窗喺度睇多啲風景。咁但係因為呢個主人房咧就想多啲 privacy， 所以就冇開個窗喺度啦。主人房亦都係有同一個窗咯，同另外嗰兩間房都係呢個窗可以 tilt 同埋打開嘅。所以而家咧介紹晒成間屋嘅 features 啦，佢所有嘅房間，咁我可以同大家開架。大家咧都已經睇過嗰間屋啦，同埋出邊嘅周圍環境。咁我就嚟到呢一度咧，叫 Trestle Walk 咧，其實係一個景點嚟嘅。由嗰間屋揸車過嚟咧，其實1分鐘嘅啫，應該係可以喺屋企行到過嚟都得嘅。呢個就係人哋中意夜晚嚟可能散步啦，天氣好啲嘅時候嚟睇下呢個風景啦。咁個橋都會有燈，所以好靚嘅。咁我哋決定咗喺呢度做一個 ending，summarize 啲資料俾大家聽嘅。咁呢一個屋咧，其實係位於 West Vancouver 叫 Uplands of British Properties。咁 British Properties 咧，其實係一個西溫嘅大地主啦，叫做即係擁有好多地嘅。咁佢咧呢一批地咧就同 Beedie 即係合作去起10間獨立屋啦，我頭先介紹咗嘅 Alpine 啦，同埋10幾間嘅 Wildwood 嘅 Stratify 咗 Bareland Strata 嘅屋，同埋亦都有 Hawkesy 2棟嘅 condo。咁所以咧呢度上面咧其實仲會發展嘅，咁所以成區咧其實將來會係再多啲人住啦，發展得好啲啦。附近亦都有個 Cypress Village 係將來會有 restaurant 商鋪啊、coffee shop 等等。咁呢度其實你要3步行落去都唔係問題，我諗10分鐘就到㗎啦。咁當然揸車就係幾分鐘啦。咁呢個就係周圍嘅環境啦。咁加埋個校區咧，就係有間好出名嘅私校啦 Mulgrave 啦，同埋其實 public school 亦都好好啦，呢邊西灣。咁所以好多人都會為咗呢間學校搬嚟呢度住啦，同埋呢個環境係好好啦。佢 Alpine 嗰啲屋咧，全部都係坐北向南嘅，亦都係背山面海。我哋即係中國人比較中意嘅一個地理啦，因為向南嘅話咧唔會好曬，咁但係就會好足夠嘅陽光，亦都係見到海景。咁背面咧就係山，咁所以咧就係好似有個靠山喺後邊。咁所以其實成個地理環境咧，呢個 Alpine 甚至 Wildwood 咧都係好靚嘅。咁如果你中意滑雪更加好咧，因為呢度上去 Cypress Mountain 咧只係10分鐘嘅事，所以呢一個環境亦都如果你要投資咧，其實都係好好咧，因為啲屋咧可能租到1萬蚊1個月出去，亦都係一個好保值嘅位置。如講晒佢呢個地理環境之外咧，其實佢間屋咧頭先同大家講過啦，係2310尺。咁塊地其實係大嘅，佢有1萬尺，不過就係喺前面嗰啲即係石路咯。你即係擁有，但係你又唔可以用佢乜滯，因為佢又唔係壓。但係咧，佢個好處係得2層啦，就唔使行咁多層。咁佢就主要係第1層咧，就係入到去係 living room。咁佢然後落到樓下就係3房2廁。咁呢個係屬於我覺得適合小家庭，譬如你有小朋友啱啱出世冇幾耐想入私校喺呢邊定居咧，其實呢個位置就好舒服噶啦。因為如果西灣嚟講咧，唔係好多全新嘅獨立屋，亦都係咁嘅 quality。因為 Beedie 嘅發展頭先你睇到啦，佢用嘅料咧都係好好啦。佢 craftsmanship 嘅話咧，都係做工好細緻，售後服務嗰個 customer care team 咧亦都好好。咁所以我好建議大家去考慮喺呢間屋嘅，如果大家啱嘅話。仲有一點好緊要，關於 Alpine 呢啲獨立屋咧，就係佢一般嗰啲屋咧就係石屎地基，就係木建築嘅。咁但係呢一個除咗木呢，佢仲有加咗好多石屎同埋一啲 steel 鋼筋落去嘅，咁所以佢成間屋呢會係即係 long lasting 啲，同埋嗰個品質會好啲，個價值亦都係會好好多嘅。咁而家佢嘅開價呢係420萬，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就即刻同我聯絡啦。呢一間屋呢，而家佢擺咗上市場，但係如果因為係 buyer's market，我可以幫你爭取一個好好嘅價錢。咁所以呢，希望大家中意今日呢條片啦，中意撳個 like share 出去俾有需要嘅朋友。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個鈴鐘仔，咁我將來片你就會收到噶啦。今日多謝大家收睇，下次見，拜拜。